緊握扶手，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。下一站係兆麟，屬單程車票第一收費區。Next stop is Kowloon. Zone 1 passenger ride ticket. Tightly。我啱先喺長義居嗰邊食完嘢，跟住嗰邊有啲魚飯。諗住可能咩啫？嗰邊有魚飯嘅。收冇事啦，冇事嘅，過曬啦，全部過曬。不過晏晝打嘅，你話打咩？咩？你打咩？打網球，入手網球都冇打。喺出面打，出面打定上面打？喺天水圍，佢就係打。下一站係風景園。為避免對其他乘客造成不便，月台及車廂內一律做別級安全人士，多謝合作。Next stop is Goodview Garden。幾時可以約到張面？跟住我先來，今晚就聽佢。你要問佢即刻會搞到個揮怪，佢又唔係好怪嘅，即係我話個揮會即刻變咗個 social 場，係啦。跟住不過都唔緊要嘅，考住3個都 OK 嘅。咁佢會即係有點解我哋啲冇？不過咩嘅，歌詠詩嗰邊都識打嘅，其實。唔係你3個其實就反而仲難，會4，即係如果你4個，唔係但係3個可以輪流溫落溫嘅，都唔最嗌嘅。咁佢勁多，不過我都冇乜人啦。但係溫落都有乜人。本班為507線列車前往屯門碼頭。This is Route 507 to Ferry Pier. 請小心車門。Please mind the doors. 推到而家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. 差唔多都係。佢叫唔叫打得嘛？即係佢仲係，唔係佢有學波咯。佢仲係有次咁。但我唔知佢可能1-2個禮拜一次，我唔肯定。哦，即係冇，肯定冇一個人俾打。應該冇咁特別，因為勁啲嘅。佢1個禮拜，如果你冇落雨，就可以打4次。咁啊，係好多球友嘅。唔知邊度揾翻嚟，勁多呢日我打過。你係未打過呢個場啊？未打過。但係你知係幾多？之前有幾年前有行過。呢個位其實幾近。你嗰陣時沿海灣，跟住就望下嗰咩雙魚，即係一路行過去，望下邊嗰條碼頭係啊。跟住嗰個屯門嗰度有個網球場，我都係嗰次 Elvis 佢哋 book 嘅之前。同埋我一路以為，即係佢話半山網球場，我以為係喺足球場嗰邊咯。跟住我就係後邊邊有場，跟住一估到咩喺呢度，點解咁都要半山？我 expect 半山應該係要車廠。係啊，另一邊先啦，都好似咁。即係你半年灣佢半嗰個先叫半山公園。係啊，係咁樣。不過佢個今次你 book 呢個場佢係有 stay。即係佢好大嘅，佢有個觀眾席。1到2號場就冇。本班為507線列車前往屯門碼頭。This is Route 507 to Ferry Pier. 請小心車門。Please mind the doors. 係啊，成日打過去好
環境啲嘅地方，請即係緊握嗰次我扶手打，Please 就 hold 隔 the 離都都 handrail 係但 tightly。反而係隔離飛啲波過嚟。不過有一間都唔好，一號二號，我同真係開波都會我見唔到或者或者開實就碌咗過去啊！我都唔講咁差嗰啲，即係你碌去隔離啲底線嗰啲都有去啦，驚碌入場。我有次喺惠康應該近石籬個 friend 打，嗰個中間人，其實嗰陣時係講緊舊年10月啱啱打咗嗰陣，咁隔離就係學波嘅，咁我哋都係夠差，即係又冇玩啲好咩花臣，所以又唔係打即係入波就飛晒，係啊，同埋就算打嗰我哋都冇辦法過執，我見佢費事煩咗教練執，跟住一陣飛鳩我哋。我自從打網球咪啲 friend 飛好多嗰啲波啊，跟住見啲人喺度講嗰啲打網球個 friend 啊，跟住即係如果譬如你隔離打緊波啊，講緊對可能打開咗聲嗰啲咧，咁你定到波喎，記得前面衝過去啊，下一站係兆禧，Next stop is 兆禧。麻煩索性唔好打過呢場。咁我寧願清線或者係啊，喺清線起碼佢有解説。其實呢個場我都覺得好似有啲遠。我頭先睇你落完平時集住行分鐘，係啊，冇遠喎。都咩咁講啊？都係涼啲。不過會唔會涼啲啊？即係近海邊。OK， 都今日係本身都。本班為507線列車前往屯門碼頭。This is Route 507 to Ferry Pier。請小心車門。Please mind the door。下一站係屯門碼頭總站，所有乘客請在此站落車。如需要回程嘅乘客，請在購買單程票或重新確認八達通卡。多謝你使用輕鐵服務。Next stop is Ferry Pier Terminus. All passengers please alight at this stop. If you want to make a return journey, please buy a new single ride ticket or revalidate your Octopus card. Thank you for using the light rail services.